今日嚟到呢個光輝歲月流金鐘啊，係啊，咁我哋 Charco 就跳翻我哋嘅 Private Party 啦，咁就支持一下呢個光輝歲月流金鐘啦，之前有啲台中光輝，嚟個咁嘅爆炸頭，都係呢個姿勢，唔係啊，你一 show 都冇朋友嘅啫，喂朋友喺隔離喎，微博啊！我微博緊啊！好忙啊，係新嘅，係揾啲不斷草先嚇。咁啊，第一組咧就係我哋衛蘭啦同 Charco 唱嘅 Beavers 過嚟呢邊，係啦，思華子浩一組，官恩娜咧就係同咧就係 Charco 嘅 Nick 同埋 David， 5歲嘅哥哥一直以嚟咧都身體健康啦，行動方便㗎。咁有一日咧，當佢同個孫仔慶祝緊生日嘅時候，突然間心臟病發喎。咁屋企人咧就即刻將佢上入醫院度搶救啦。咁醫生就話佢需要做通波仔嘅手術嘅。咁啊應該選擇有兩個嘅。係問題就喺呢度啦，兩個選擇，到底呢個哥哥接唔接受呢個通波仔手術好咧？我相信，即係因為我覺得，唔係因為我覺得我唔係佢哋嘅屋企人，我冇權答呢個問題。當係你哋嘅成員啦，當你成員啦。你覺得做唔做手術啊？你哋覺得咧？阿 Charco，好危險啊！我覺得要做嘅。你做嘅係啦，點解？因為我覺得都係一個生命嚟嘅，咁佢做咗有機會會好得翻。但係好危險喎，風險好大嘅喎。但係因為如果佢唔做嘅話，都有風險嘅喎，可能佢會唔喺度咁樣。哎呀，咁啊唔知啦，睇下你哋係點選擇啦。咁啊，官恩娜做唔做啊？做唔做啦 ？Nick 啊 ，David，我哋就決定係唔做嘅。我唔做，點解啊，官恩娜？因為咧，其實呢個公公啦，呢個伯伯已經95歲啦。咁其實我哋覺得啦，咁因為其實咧人咧係個質素，生活嘅質素都係好重要嘅。如果要一個咁高風險、咁高年紀、咁高風險嘅手術放喺一個老人家身上咧，可能佢之後要復原，同埋之後跟嘅手尾咧會唔值得嘅。咁可以應該咧就係要除咗醫好一個病之外咧，其實好需要關注一啲老人家就係生活質素上面嘅問題咯。或者仲跟住咧就有一位72歲嘅就係姐姐啦，佢患咗咧呢個叫做慢性嘅氣管炎嘅嚇。雖然咧接受咗咧呢啲治療都唔係佢，咁啊但係行起路上嚟咧都成日都係有啲呼吸困難嘅，有時咧仲係神志咧就係好迷糊添。咁所以咧就入咗醫院，醫生咧就俾咗一部咧就係叫做呼吸機，佢幫助呢個呼吸啦。但係當佢神志清醒咗之後咧，佢覺得孭住呢部機咧好辛苦，所以咧除咗佢嘅。究竟人應該點做咧？睇下佢哋點答。唔用有風險喎，我哋都係支持用嘅。點解咧？我哋都係覺得咁樣做佢會首先佢可以解決咗嗰個問題先，係啦。咁雖然佢可能用完之後會辛苦，但係佢起碼佢可以解決到佢呼吸唔到嗰個。好辛苦㗎！你未用過真長期孭住，出街又孭住，咁點算？可能如果佢呼吸唔到嘅話，就可能有生命危險。呢個就啱喎。佢又選擇靜靜地走咗算，我得唔得啊？要睇佢個人意願啦。喂，咁啊，官恩娜同埋我哋 Charco 嘅呢兩位嚇，你哋揀咩咧？我哋都係我哋都係揀唔做嘅，唔用，係啦，即係嗰邊啦。冇錯，係點解咧？解釋。因為其實佢都有提到佢係用呼吸機好辛苦，咁佢自己都會覺得真係好辛苦嘅時候，咁我覺得可以跟翻佢自己嘅意願，可能選擇唔用，咁可能佢會舒服啲。等到下半場嘅嚇，我哋即場都得係咪？最緊要大家開心㗎嘛。係喎，點樣可以更加精彩咧？好似開 party